家好，又係我收一次啊！嗱，呢台車咧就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之前係自動擋嘅，今日車主啊感覺上自動擋啊唔舒服，今日依家啊用翻改翻手動擋。咁啊，我哋嘅配件已經備好晒噶，換我啲半軸同埋換我個波箱。咁啊，呢啲發動機啊拆得嚟全部整備，仲有嗰啲擺臂啊，呢啲擺臂啊拆得嚟清洗乾淨，換嗰啲擺臂膠。嗱咁啊，呢個波箱配件喺入邊，我哋又去睇睇。嗰度去嗰個螺絲窿嘅位置啱唔啱？呢個係原廠嘅，咁啊呢個係改嘅，位置啱啱好，咁啊應該裝佢都冇問題啦。仲有啊呢個嚟入片嗰個位置啊，飛單嘅位置之前個螺絲係長咗嘅，咁啊長咗佢啱整個嚟片，我哋將佢磨開就可以噶。咁啊依家咪全部組裝好落嚟，咁啊1萬蚊都唔使，咁啊全部組裝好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咁呢個波箱啊，頭先對過冇問題啦，咁我哋而家對咗去睇下裝唔裝得落去。嗱，個位置螺絲窿係啱好嘅，得，依家上翻螺絲，跟住裝翻上車就可以噶啦。呢個位置我哋係磨咗呢個位。如果你磨頂嗰度大量嘅，嗱呢台自動擋改手動擋啊，已經改到七七八八啦。咁而家再試車啫。個踏板咧今日改多一個啦，呢個離合，呢個剎車，呢個油門。啊，咁而家係試車，呢啲就係未裝好嚟嘅。咁啊，再試睇下啲位置啱唔啱，然之後再翻嚟再調節。啊，咁而家掛一檔啫。呢個一檔，阿松嚟下。呢個檔位嘅手感都可以。呢個好明顯啊，啲動力已經係俾幾多嚟幾多噶啦，好絲滑啊掛檔。個個檔碼是人啫，呢個4檔，5檔，所以你未開過手動擋嘅咪咪，你永遠都唔知道手動擋有幾好開啊！呢台車係基本上試車啊。檔位都仲差些少瑕疵，咁啊再執埋啲手尾，再調埋啲位置就可以噶啦。自動擋改手動擋就係咁簡單。